嘿，大家好，我哋玩一個地圖，係一個 Parkour map 叫 Parkour Brave， 係一個巴哈城運動噶啦，係一個台灣嘅地圖嚟噶啦。好，我哋一入到去先，好呢度就一開始有對鞋俾我哋啦，初生者之鞋係咪？請勿破壞熒光石玻璃。OK， 我讀下啲規則先。好，歡迎嚟到 Parkour Brave。好啦，跑完全程之前咧，唔好開作弊啦。請開始咁即係請開始指令方法咩嚟㗎？開始應該開放，打錯字咗啫。並開放和平模式，睇下唔好開和平。普通我用咗。OK， 和平。跑完全程之後要位咩嚟㗎？絕對配合。第一章共有4個道具，第二章因最近比較忙，所以要晏啲再做啦。有筆就去巴哈。下面有個按鈕，所有呢啲頭先睇過啦。OK， 可以出到嚟喎。呢個作者都應該企嘢幾靚喎，我估。好，呢度有個箱，開始啦。到呢度，好似幾簡單嘅喎呢個Parkour。係咯，好簡單喎。其實如果大家跌咗落去啊，當我冇講過啦。我 Parkour 咧，我玩 Parkour 咧，盡量就唔撳 Shift 嘅。好爽啊！爽歪歪，哎呀，爽你個歪歪，真係，弄到我腦都想歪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對住警察叔叔使用強國語言呢個技能。今次一定得失，yes 成功咗 level 1，咁即係第一第二關啦，倒塔之殿難度係3啦，開始 ，OK 喺度 jump 跳，超簡單啦，真係，佢話3個格，我就相信，當我冇講過。OK， 頭先佢話15嚟嘅啫，唔好介意，15嚟嘅。下面幫手撳個 like 啦，幫手撳埋個訂閱。我呢段片落咗個詛咒嘅啦。如果咧你係男仔嘅話咧，你喺呢個月裏面會揾到女朋友啦。如果你女仔嘅話咧，就揾到個有錢佬啦。如果咧你撳咗個 dislike 咧，你會咧冇錢啦。其實我都唔知。好，我係教嘢嘛。Ouch！ 唔記得 save 添，唔怕啦。好似我今日神人唔使 save， 但我冇講過，其實根本要 save 嘅。又重新嚟過，我 save 咗噶啦，咁好人嘅，跳，超靚仔咯，我知道啦，知道點樣玩啦，終於。原來如此原來你個如此，強國語言又嚟 ，jump，
其實大家唔好當我種族歧視，其實我真係種族歧視。I don't like I don't like bad guys。黑人，我唔中意白人，太白。don't like 我唔中意我唔中意黃面婆，即係黃人。喂，嗰個叫咩黃種人，我就唔係好叻。我係變種人，記得我係變種人。OK， 呢度有對門啦。之後呢度點樣跳啊？呢個可同我講。哦，呢度有個箱，呢度有64日箭啦，但係武功點樣寫咧？喵喵喵！我唔通呢度有把弓啊？係啊！我真係估中咗，太聰明啦！大家鼓掌啦，快啲！都冇人同我鼓掌，你哋太衰啦！點解你哋咁衰唔同我鼓掌？哎呀 ，shut up！ 個電腦嚟㗎，唔使理佢啦。秩序結晶，恭喜完成第一章嘅秩序之，話幾好玩喎！ I like this。吓，完咗㗎啦！好啦，追我影片撳個 like， 如果想繼續睇我其他咁多影片咧，就撳個訂閱啦。好啦，拜拜。